近排睇到好多負面嘅新聞，的確係好影響心情。不過好想跳出呢個負面嘅情緒。今日我就想試下喺簡單嘅生活入邊揾翻平靜感恩嘅感覺。今日要做一件好大膽嘅事，因為要挑戰我德文嘅極限。睇到最尾你就知道點解噶啦。而家喺塊田度生得好靚好大嘅就係生菜啦，而且我仲有好多種唔同種類嘅生菜等緊我去摘。不過好快我就留意到，其實當啲生菜生得咁快，無論我摘得幾快都好，都係食唔晒，因為我每一種生菜都有8至10個到啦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呢，我就要諗下方法點樣送啲菜俾其他人啦，例如我鄰居。點知呢個禮拜當我喺塊田度嘅時候，發現另一種菜已經 ready 可以摘啦。你有冇見過佢啊？我覺得喺香港好少會見到嘅，我都係嚟咗德國之後先認識呢一種蔬菜。我會中意佢個樣同埋佢嘅顏色啊。呢種蔬菜呢叫做芥蘭頭，德文呢就叫做 kohlrabi， 但我中意佢個樣咯，因為佢個樣好騎呢，好似一個外星人。你有冇食過呢種菜呢？如果有嘅話，留言話俾我知，話俾我知你點樣煮啊！因為有太多芥蘭頭嘅關係啦，咁我就會喺週末嘅時候帶埋 Morty 一齊去塊田度啦。你睇佢喺個背囊入邊好似受保護動物咁樣，咁我就摘菜啦，Morty 就曬下太陽咁咯。如果你未食過嘅話咧，呢一種菜個味就有啲似白蘿蔔 mix 埋芥蘭咁上下啦。其實有時當生活有好多負面情緒嘅時候呢，我都會去專登做翻一啲嘢去令到自己充滿翻正能量嘅。做翻一啲你中意做嘅嘢，其實已經足夠。而我呢，就會有時去下塊田度耕下田啦，有時呢，就會專登去網上面揾啲新嘅食譜去煮下新嘅餸啦，又或者打下啲好 relax 嘅機。當你每一日都會抽時間去做呢啲嘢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覺慢慢你嘅情緒就會平復翻，有翻正能量。你望下我摘咗幾多菜返嚟今個禮拜，但實在太多啦，我真係食唔晒，所以我就要好大膽咁，人生第一次送菜俾我鄰居。我真係要鼓起好大勇氣先做得出呢件事，因為每次我講德文嘅時候，我啲德文都好爛，同埋我真係好尷尬咯。講德文嘅時候，覺得自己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，好似鵪鶉。到目前為止咧，呢幾年其實我同我鄰居嘅關係係 hi 同埋 bye bye 咯。唯一我知道嘅就係我鄰居係意大利人，點知原來佢哋係意大利薄餅廚師嚟噶。過去10幾年呢，佢都有自己嘅 pizza 餐廳。就係因為我送咗菜俾佢哋之後，佢呢就話可以教我整 pizza 啦。今日好開心啊！入到佢嘅廚房，俾我嘅感覺呢，即係好似去咗一個小意大利咁，即係睇得出其實佢哋好中意煮嘢食，因為呢好多煲煲罉罉，所以我真係超興奮，因為我竟然可以跟一個廚師學整嘢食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學整 pizza 啦。咁我鄰居 Mima 咧就話，其實做 pizza 咧，無論你係用乾嘅酵母啦，定係新鮮嘅酵母都 OK 嘅，所以簡單啲就咁喺 supermarket 買乾嘅酵母就 OK 啦。如果你都中意睇我喺德國嘅生活，純粹想喺簡單嘅生活入邊揾翻開心嘅感覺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。Thank you。我一直咧都以為咧整 pizza 係一件好難嘅事啦，但係當我見到佢咧將好簡單幾種材料擺埋一齊，裏邊有水啦、麵粉啦、酵母、鹽同埋糖，其實咁就已經係嗰個 base 嚟噶啦。比較重要咧就係嗰啲水嗰個溫度咯，即係唔好太熱，但係亦唔可以凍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個麵團一陣間就唔會發脹。如果你都想要呢個 pizza 嘅食譜，你留言話俾我知啊，咁我到時就可以譯翻做中文 share 俾你哋啦。雖然今日係平日，但係我感覺好特別，好難得有咁樣嘅機會，可以同一個鄰居去一齊煮嘢食，去了解其他人嘅文化，佢哋上一代流傳俾佢哋嘅食譜，好難得佢哋仲咁願意去歡迎我，同埋去將佢哋嘅屋企食譜 share 俾我。
估唔到呢一切嘅開始係因為我送一個菜俾佢哋。其實去到呢個 moment 呢，我都係唔知道我哋整緊幾多個 pizza 㗎，我淨係知道我哋用咗1公斤嘅麵粉。之後呢，佢就話俾我知，其實呢個麵團呢，嗰個感覺啦，嗰個濕潤度呢係最重要。雖然我哋兩個都唔係土生土長嘅德國人，但係竟然喺德國呢個地方度認識大家。雖然大家都係用德文溝通，但係當我哋每一次講起童年嘅回憶啦，一啲開心嘅回憶啦，我哋都係講返意大利同埋香港嘅故事。因為骨子裏其實大家都係掛住屋企，都係掛住喺屋企嘅親人。而家我哋猜緊麵團啦，呢個木台面呢都係由意大利搬過嚟，專登淨係愛嚟猜麵團用嘅。猜完麵團之後我呆咗啊，因為呼之欲出，原來我哋整緊3個半 pizza 啊，3個大人1個小朋友嘅份量。Oh yeah, das ist fast。如果係香港嘅話呢，3個大嘅 pizza， 我諗應該可以有6個人食。但係喺德國呢，一個成人呢就會食1個大 pizza。尋日我仲喺度諗緊，死啦！我哋德文可以應付到幾多呢？我會唔會其實可能整緊 pizza 嘅過程入邊，其實已經溝通唔到呢？但係我估唔到，原來我講到幾個鐘頭嘅德文，雖然係爛，但係佢竟然可以明白我講啲咩，我覺得已經好好噶啦，所以我會繼續加油啊！你覺唔覺得好奇怪？點解整整下 pizza 無端攞個橙出嚟呢？仲要整橙汁 surprise！ 佢話既然個 pizza 嘅麵團要等佢發起啦，所以佢就話佢會用呢個時間去教我整佢家族流傳落嚟嘅一個食譜。而呢個餅個名呢，叫做 Taralli， 係喺意大利南部一種好受歡迎嘅小食嚟嘅。佢仲話呢個食譜其實有機會可能喺個 internet 度從來都未被公開，係佢哋家族先會咁樣整呢一個小餅乾嘅味道嘅。據佢所記得，呢一個 Taralli 嘅食譜係由佢婆婆啊、嫲嫲嗰一代已經開始整㗎啦。呢一個小餅乾呢，其實真係好出名啦，所以啲人去到意大利南部呢，都一定會買呢個做手信嘅。呢一個餅乾呢，其實係可以做鹹同埋做甜嘅。咁今日我哋就係做甜嘅，所以就有橙汁喺入邊啦。如果啲人食 Taralli 係食鹹嘅話呢，佢就通常會拼埋一啲芝士啊或者火腿做一個拼盤咁樣一齊食。你覺唔覺得佢個樣呢，好似香港好懷舊嗰種水泡餅啊？但係個味係一啲都唔同嘅。呢個好味過水泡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到我落場啦，等我試下睇下猜下呢個麵團咩感覺。但係我想講，我越猜越長，長到豬腸咁樣咯，即係冇位擺啦已經，所以我就需要佢嘅幫手。但係好好笑，我發覺我越猜越耐，點解猜極都仲有嘅？我喺度諗緊，唔知我哋喺度整緊幾多個 Taralli 呢？呢個下晝一直同我嘅鄰居有講有笑，一齊焗嘢食，一齊整 pizza， 令我諗起喺我公公婆婆嗰一代，佢哋同佢嘅鄰居都係好 close 㗎，即係可以借薑啊、借葱咁樣。但係好似呢一種回憶，而家已經唔再存在。之前喺香港搬咗出嚟住，都真係好少有機會會同鄰居傾偈。出爐啦，出爐啦！成個廚房都好香，我而家真係覺得好肚餓。唔知係咩味嘅呢？仲記得細個嘅時候，鄰居竟然係會攞碗湯啦，或者攞啲蒸嘅糕過嚟俾我哋食。諗下，其實嗰時嘅鄰居好似係屋企人一樣。好啦，到我食餅啦，終於都有得食啦！呢個餅呢，其實好得意嘅，嗰個質地呢，好似餅乾同埋似蛋糕嘅中間咁，所以呢，就唔係好硬啊，唔係好脆嗰個感覺。咁但係佢仲有微微嘅橙香味啦，同埋又唔係好甜喎，所以襯 espresso 係真係一流嘅。Prost! Danke für alle. Wirklich. 其實喺呢一刻呢，我真係覺得好感恩嘅。唔知呢，可能係因為每一日當我哋打開 social media 或者睇新聞嘅時候，都係比較負面嘅。我哋好似唔記得咗，咦，原來呢個世界上面係有友善嘅人嘅。
喺香港，當所有嘢節奏得好快嘅時候，每一個人都好似好忙，趕住要去下一個地方咁。我哋會唔會唔記得咗抽時間好好咁陪下或者 care 下我哋身邊嘅人呢？個 pizza 嘅麵團發好咗啦，其實閒閒地咧都要用個幾兩個鐘頭去發起嘅。因為我唔係好食肉啦，咁所以變咗呢，我哋今日就係整一個比較 classic 嘅 Margherita pizza 啦。咁其實都係番茄碎啦、mozzarella 芝士同埋香草，再加埋橄欖油。其實材料真係好簡單，我哋仲有一啲麵團剩添。點知呢個時候 Mima 就話：咁等我而家炸呢一個 pizza 麵團俾你食啦，係一個好 popular 嘅小食嚟嘅。我真係覺得佢好犀利嘅，明明我哋今日嚟整 pizza， 但係整下，我而家學埋第3樣嘢，的確係有少少邪惡，但係真係好味嘅。當我搣開佢嘅時候呢，出邊係脆啦，入邊係軟嘅。呢個地步你應該就嚟識一個德文字啦，嗰個字就係 lecker， 就係好好味嘅意思。So far 我覺得你已經講咗10次左右啦。好啦，而家個 pizza 真係焗好啦，等咗好耐啦。啱啱出爐嘅 pizza 真係冇得頂啊！個薄餅係又脆啦，跟住入邊呢又係好有煙韌嘅感覺咯，而且又有好香嘅橄欖油。所以真係好好味，大滿足啊！同埋佢又教咗我，當我 pizza 焗完之後呢，見到呢啲窿窿呢，就代表嗰個皮發得好好啦，代表嗰個薄餅唔會好實滴滴啦。到最尾我有計過，我哋大致上焗咗60-70個餅左右啦，唔係好多。咁我就攞咗20個返屋企度啦。今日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克服咗我語言嘅障礙，咁我先可以同我個鄰居 Mima 做到新嘅朋友。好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啊！希望呢條片可以俾到啲正能量你哋，大家一齊加油！記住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 我嚟緊會有更加多關於我喺德國慢生活嘅故事。下次見啦 ，Cheers，德文嘅拜拜。